Hello，大家好冇？咁應觀眾要求，今日又嚟食永利飯店啦。上一次咧就食咗懷舊點心，今次咧就嚟食飯啦。食完之後咧會去陳家祠㗎。Go！嚟呢度最近嘅地站咧係陳家祠站 C 出口，步行200米。呢間咧就永利飯店啦。咁而家咧都未開門啦，就一堆街坊喺度等位啦。上次咧就拍咗永利飯店食懷舊點心嘅，有興趣嘅可以睇呢期影片喎。咁條片出咗街之後咧，先至發現利哥人緣好似麻麻地喎，好多觀眾鬧啊。其實懷舊點心嚟講咧，真係廣州數一數二㗎啦。嗰期嘅總結咧都有講到㗎。如果想食普通點心咧，就肯定有更加好嘅選擇嘅。今次嘅窗邊位咧就可以睇到路面嘅景色啦，好繁忙。今次我哋嚟咧係食套餐嘅，俾你睇睇208蚊嘅套餐，佢寫咧係3到4人餐嚟㗎，有唔少嘅菜式食㗎。首先有個開胃前菜啦，燉湯啦，有4位啊，可以2選1嘅主食黑叉燒或者吳貝殼，2選1嘅撈魚片或者係撈響螺片嘅。菜式咧就係豬大腸，主食方面咧可以揀個豬肉撈飯或者係個乾炒牛河，揼大咗個時蔬，同埋有飯後甜點㗎，加埋4個人茶位，一共係208蚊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嚟睇一睇個菜單啦。呢份菜單咧就咁睇落嚟，同嗰份點心紙一樣嘅，冇圖，而且全部都係繁體字。首先係開胃前菜嘅，燒味呢邊咧就有叉燒雞、有鵝、有乳豬，乳豬咧就要訂嘅，88蚊一例。雞嘅話咧就全部都係98蚊半隻，188蚊一隻。鵝咧就98蚊一例啊，價格唔平㗎。我哋睇睇隔離嘅燉湯啦。燉湯嘅呢邊咧最平嘅係23蚊一位嘅天子蘭花燉肉汁，最貴嘅咧係298蚊嘅鮮人參羊肚菌燉水鴨，298蚊一例㗎。珍饈百味方面咧就梗係貴嘢啦，海參花膠鮑魚佛跳牆，睇埋後邊嘅係咩？後面嘅係三晚海鮮。海鮮呢邊咧就有2款唔標價嘅，寫住市價㗎啦。咁下邊咧就有蝦、有蟹、有魚、有螺、有白鱔啦。每款海鮮咧有好幾種做法可以揀㗎，價格係全部都偏貴㗎。真係睇到有少少手震震啦！呢度咧係蒸菜，蒸菜呢邊咧有佢嘅招牌菜式，花雕豆門高蟹蒸肉餅268蚊一例，哇！招牌菜式貴到飛起啊！咁隔離嘅永利傳承咧就有好多嘅傳統菜式啦，例如失傳嘅江南白花雞238蚊一隻，失傳嘅白寶鴨218蚊一隻。咁佢寫失傳啫，其實都冇失傳㗎。咁仲有個好常見嘅老廣州五柳炸錯身蛋。睇完咗呢邊，我哋睇睇隔離嘅主廚推薦。最平嘅係46蚊，之後咧大部分嘅70-80蚊，仲有一堆嘅100-200蚊啊！我哋又繼續睇啊，下面嘅風生水起即係撈嘅涼拌菜式啦，撈鮑魚啊、撈三文魚啊、撈羅非啊、牛扒葉啊、豬手啊，價格咧就由78蚊到108蚊嘅，咁有幾道雙菜，雙菜咧就40幾蚊到118蚊。之後咧就廣州肯定有嘅啫煲啦，52蚊嘅啫台山菜花到98蚊嘅啫黃鱔煲。主食方面咧就由48蚊到108蚊。咁晚餐咧都可以點點心嘅，但係一點咧就要半打或者係1打㗎啦。睇完菜單啦，我哋就去落單啦。呢2碟小食咧係送嘅喎，竟然有免費送嘅小食喎，分別咧係華鹽花生同埋酸橋頭啊。佢今次咧就冇提醒我用餐時間係限時2個鐘嘅，唔知係早茶唔同啊，定係改良咗？華鹽花生係脆嘅，其實呢個就已經合格啦，好多鹽啊好鹹。至於酸橋頭嘅話，唔會太過酸，都可以啊，反正免費嘅小食啫嘛，開胃。芥末撈起脆魚片，咁擺咗花生、芫茜、紅蘿蔔絲、洋葱絲，仲有嘅就係魚片啦，咁我就試一試個魚片啦。魚片咧好大塊，好厚，煎完剔透，好有食慾啊！有魚嘅紋理，睇上去都好新鮮，等我試一試佢。好過癮，芥末味好重啊！魚片好脆，特別係魚皮部分非常之脆，就有個芥末味，撈得又均勻又重，哇！好近啊！我而家神清氣爽啊！等我唞一陣先。雖然芥末味咧好近好醒神啦，但係避雷呢個魚片啊，因為佢係有骨㗎，成排都係骨啊，好攞命啊！呢個明明係前菜嚟㗎嘛，使唔使搞到咁複雜啊？永利招牌菜豬油撈飯啦，新鮮過到嚟開蓋之後放葱花，好效果就係咁樣啦。食得咁俾嘅咧係豬油渣啊，好正啊，仲有好多葱花。咁我而家就不嚟試一試啊！一打開蓋個味道好香啊！而家我都覺得佢好誘人啊，係好多嘅豬油渣，啲米粒咧就泛住油光，睇上去真係好正。
引唔引到你哋咧，我就開餐啦，唔客氣啦。佢唔單止脆啊，我覺得佢嘅豬油渣咧係做得好好㗎，一咬落去咧係會爆出好濃郁嘅豬油香味㗎，非常之好食。而且佢啲米粒咧，佢係食落去嗰時咧係會有少少焦香味㗎，好正啊！不愧係佢呢度嘅招牌菜啊，做得好好食，好出色啊！呢份飯咧真係好有鑊氣，好好食㗎，我係好推薦㗎。不過，與其叫佢豬油撈飯，我覺得叫豬油渣炒飯更加貼切啦，正。佢醬煲係現場醬嘅喎，嚟到先至落嘅喎，吱吱聲，非常之吸引。睇下係咪我嘅先，又真係我嘅喎。呢份咧就係燒酒佬醬大腸啦。我係事不宜遲，搞下俾你哋睇啦，吱吱聲咪好正咧。落咗好多芫茜啊、洋葱，同埋有菇喎，而且大腸俾嘅量咧係多㗎。醬煲梗係要趁熱食㗎啦，等我試一試呢個大腸得唔得啦？係咪好大咧？洗得都乾淨嘅，試個味道啦。調味咧都唔錯，咁腸咧係有油脂香味嘅，食落去咧係好食嘅。但係我覺得咧，佢係先預熱咗呢個煲，之後將炒好咗個腸咧掉落去咯，感覺唔夠鑊氣啊！豬大腸裏面咧竟然仲放咗燒肉喎，怪唔知個味道特別香濃啦。呢個算唔算係秘訣啊？聽個名咧就好簡單，睇個樣咧就好複雜啦，好正啊！上面黃色嘅咧係蟲草花，下邊嘅菜咧就係西洋菜啦。咁啊落咗皮蛋同埋鹹蛋嚟調味嘅，仲有少少嘅肉碎啊。我試下個味道啦。菜咧就好脆好食嘅，等我試埋個湯。湯先係精華，吸收晒所有食材嘅味道，非常之鮮甜濃郁，好飲啊！呢碗湯我推薦啊，佢仲有好多嘅鹹蛋同埋皮蛋添啊！爽口醬黃瓜，黃瓜咧就細細隻，咁啊醬到入晒味嘅，而且有擺盤，睇上去好精美。雖然係前菜，但係好中間先嚟到咯。我而家成台咧已經係主食㗎啦。前菜開胃，咁有辣椒，所以有少少辣味嘅，非常之醒神啦。咁醬嘅味道咧唔會太過鹹，都好食嘅。天子蘭花燉肉汁，咁我係3到4人餐餸，一共係有4盅呢湯嘅。黃色嗰啲咧就天子蘭花啦，咁下面嘅肉咧係剁成咗肉糜嘅，咁樣先出味㗎嘛。湯色咧係好清㗎，咁我就試一試個味道啦。佢呢啖湯咧就以瘦肉味為主嘅，冇放味精，夠鮮甜，都唔錯，都值得推薦㗎。我記得咧，亦都係呢度湯類之中最平嘅一款啦。5杯鵝擺咗葱同埋芋頭，芡汁濃郁，聞香嘅味道好香嘅。我份量都唔細㗎，鵝肉好大嚿啊！期待佢嘅味道啦。我皮竟然係爽嘅喎。鵝肉紮實，所以係有啲難咬嘅。其實調味都唔錯嘅，就係過於紮實啦。可惜燜嘅時間唔夠，肉咧係比較韌嘅，而且除咗少量嘅係瘦肉為主，大部分咧係以肥嘅為主嘅。嘥咗呢個咁好嘅調味。呢個主要嘅菜式咧，我覺得係調味比較出色㗎，但係好似總有啲問題點咯。希望安利哥翻嚟管教一下佢哋啦。調味咁好，等我試下佢啲芋頭喎。芋頭好粉嘅，但係我覺得係另外煮嘅咯，因為完全唔入味。竹蔗茅根糕呢度咧係半打嚟嘅，同以前啲啫喱糕咧好似㗎，係有把遮仔嘅，遮仔咧係可以收埋嘅，係晶瑩剔透黃色嘅糕嚟嘅。確實好似以前啲啫喱糕啊，不過就健康好多咯，竹蔗茅根喎。非常之軟熟，我覺得缺乏咗少少啫喱嗰種彈性咯。雖然口感咧就差少少，但係個味道咧係好正㗎，非常之濃郁嘅茅根竹蔗味道啊！咁味道咧唔會太過甜嘅，好健康嘅飯後甜品啦。208蚊嘅3到4人餐啦，一共係有9道菜㗎，係咪超勁咧？
超大一台嘢啊！今次唔係我想點到一台嘢啊，而係佢單價太貴啦。食套餐實在太抵啦，為到30蚊一道菜咋？你諗諗啱先台單，你睇佢啲菜式係幾錢？呢個性價比係咪好高先？所以咧，我就建議你哋嚟試嘅話，就最好約多2個朋友食3到4人餐，先使208蚊係好抵嘅。我合理懷疑呢套餐嘅贊助商咧係維他，因為食套餐嘅竟然有刮刮樂啊！等我試下睇下咩獎先。自備嘅銀仔佢冇㗎嚇，唔係喎，啲咩嚟㗎？咩巴士體驗票2張？另外咧係，其實係咪淨係得呢種獎嘅咋？一樣嘅2張，寫就寫到自己好勁啊！因為價值300幾蚊嘅巴士體驗票各2張，即係一共係有4張啊！配合我呢個4人餐，人人都有份去坐車。咁今次嚟永利道食飯咧，我覺得唔係福利嘅喎，因為係有大師級嘅調味㗎，只不過係小師傅嘅出品咯。因為菜式咧總係有少少嘅問題啊，例如個撈魚片啦，竟然有骨嘅。而家5杯我咧食到最後好多都係全肥㗎，太油膩啦，而且鵝肉炆得唔夠腍。但係對烹調要求冇咁高嘅豬油撈飯同埋個時蔬咧就好好味啦。不過以上評價咧都係根據呢個套餐價格嚟評價嘅。如果原價嚟食嘅話，我至多係俾到3星嘅咋。但係個套餐咁抵食，先圍到30蚊一道菜，我實在唔想挑剔佢太多咯。即係挑剔嘅話，我會挑剔呢度個台太細啦。咁我坐嘅係4人台啦，食嘅係3到4人餐。但係菜上齊咗之後咧，連我啊都幾乎冇位食飯啦。唔好話對面嘅小夥伴啦，份量太多啦，所以咧係有得打包攞走嘅。仲有啊，溫馨提示，呢度廁所好大㗎，有坐廁有踎廁，咁我就去對獎啦。我哋翻到嚟陳家祠啦。咁咧會同大家繼續介紹陳家祠未睇嘅內容嘅，咁錯過前面介紹內容嘅咧，就可以睇翻呢幾期影片啦。咁我哋出發啦，Go！咁睇完咗呢邊，我哋睇一睇另外一邊嘅石板。呢邊嘅石藍板石刻咧，刻畫嘅係麻姑獻壽。麻姑獻壽咧就中國流傳好廣嘅神話傳說啦。相傳麻姑咧係一位樸實美麗嘅民間女子，佢死咗之後咧就成為咗仙女，住響蓬萊仙島嘅。民間傳說，王母娘娘3月3過生日嘅時候咧，係會舉辦蟠桃宴會嘅。咁各路神仙咧都會嚟祝壽㗎。麻姑咧就用鋼珠河畔嘅靈芝釀成咗美酒，獻俾王母娘娘。咁呢個咧就係麻姑獻壽嘅故事啦。麻姑咧係代表咗對長者或者係客人嘅衷心祝福。後世咧係通常用作祝壽㗎。麻姑手捧蟠桃，旁邊咧就雕刻咗祝同埋賀，諧音咧就祝賀。賀咧就係長壽嘅意思，咁啊寓意祝賀長壽。手進嘅細節咧，我哋就講完啦。依家睇睇手進嘅大環境。而家鏡頭前面呢個咧就係手進東廳。東廳而家咧係作為咗嶺南傳統建築裝飾藝術嘅展覽嘅，俾你哋大概睇睇。呢啲展覽咧雖然喺陳家祠入邊，但係唔另外收費㗎。展出啲展品咧都好精美，有部分咧係我哋之前喺3館合一民族博物館入邊睇到過嘅。入邊人咧唔少㗎，佈置得好精美㗎。擺咗入展櫃雕刻咧，就可以近距離咁樣睇得清一啲。呢個咧就係展廳嘅環境啦。呢個咧係滿洲窗、屋檐同埋上面嘅灰塑。灰塑雕刻嘅係圓月龍門，又係見到佢個龍門啦。好，咁睇完咗展廳部分，出到嚟咧係見到呢個係東齋房，不過係關閉咗嘅，暫時睇唔到。咁我哋去前邊嘅東廂房。前東廂房入邊咧都係展覽廳，咁啊係廣州舊家居展廳。最先佈置嘅係偏廳，以前西關大屋嘅偏廳啊。最後側咧就展示咗趟櫳門3層結構，咁呢啲咧全部都係唔可以近距離接觸嘅。之後呢個咧係飯廳，飯廳咧落地大玻璃啊，非常之榮華富貴。而飯廳呢度咧就唔單止有展示家具啦，上邊仲有一幅彩繪啊，壁畫畫嘅咧就係黃渤正喺度寫緊滕王閣序。描述嘅咧就係響上元2年，即係675年，年8月咧做洪州都督嘅時候，重修咗滕王閣。咁農曆9月9日，佢咧就響滕王閣上面宴請賓客。咁啱黃渤咧就經過咗洪州，就參加咗宴會啦，即興咁樣寫咗千古名篇《滕王閣序》。咁當時咧就震驚四座。咁我喺下面食飯咧，又真係好震驚啊！因為我對住一張咁靚嘅木石台啊。呢種台咧，以前我屋企就有啊，不過而家咧就冇再用啦。咁睇完咗飯廳，我哋繼續往前睇。咁分咗幾個區間，有唔同組合嘅佈局嘅。呢邊咧係寢居啦，即係瞓覺嘅地方啦。木床、瓷枕頭係以前嘅標配。
咁點解會成個架咁咧？係方便啲人攞蚊帳啊！佈置得好細緻啊，連尿壺都準備好啊，有梳妝台啊、櫃啊，都同以前一模一樣嘅。再隔離咧就係福祿壽三星啦，間咧係姑婆屋。其實每一間房咧都有解說嘅，詳細情形等你哋過嚟嗰時再慢慢睇啊。呢種玻璃刻畫咧，俗稱係叫做蝕花玻璃嘅，咁大部分咧係用咗隔扇、屏風、門裝飾嘅。啱先喺西側嗰陣時咧，沿途都有見到噶啦，但係嗰啲咧係喺外部睇出嚟嘅效果，而呢個咧喺內部有陽光照射透過咗之後嘅效果，係咪靚好多咧？呢啲咧就叫中式韻味啦。睇完咗兩面，就嚟睇中間啦。首先睇嘅咧係首進正廳嘅屋頂上面嘅圖塑啊。喺北面屋頂嘅呢個圖塑咧係書字喚我，咁呢個典故咧係出自《晉中興書》。王羲之係東晉嘅大書法家，咁被後人稱為書聖。佢認為我咧就唔單止可以陶冶情操嘅，仲可以從我嘅體態同埋姿勢咧，領悟到書法執筆同埋運筆嘅道理啊。咁有一次，王羲之咧就聽聞山陰，咁有一個道士咧就養咗群白鵝，特登咧就過去睇，咁不知不覺間咧就中意咗呢群白鵝啦，就希望道士可以將鵝賣俾佢。咁道士就話啦，只要王羲之咧肯代自己書寫一部道家嘅《黃庭經》，就將呢群鵝送俾佢。咁王羲之咧就好開心咁樣寫完咗，就將啲鵝攞走咗啦。即係一個有趣嘅故事啊！我睇睇左側嘅另外一個圖塑啊。呢個圖塑咧就係武王伐紂啦，中間好高嘅係帳台，咁講述武王伐紂嘅故事，取自於《封神演義》。姜太公釣於渭水之濱，周文王訪之而拜為相。文王死後，姜太公輔助武王，修德振武以求興周。商紂王登位，終日沉迷女色，荒廢朝政。周武王順應民意，築起帳台，拜最中間有白鬚嘅姜子牙為將。牧野大戰，一舉滅商。腳踩風火輪，手拎乾坤圈嘅咧就係哪吒啦。左邊第一個有翼嘅咧係雷震子，姜子牙右邊嘅咧就係楊戩啦，仲有黃飛虎同埋黃天化。我哋依家咧就睇首進中路北面嘅石柱頭啊。咁呢個石柱頭石雕咧就係孔明自修姜維。呢個石雕咧係表現出咗孔明頭戴關巾，手搖羽扇，端坐車中，接受姜維歸降嘅情景。故事咧就取材於《三國演義》，姜伯約歸降孔明。姜維字伯約，自幼博覽群書，兵法武藝無所不通啊。姜維咧最初係魏國嘅武將，咁有一次同蜀國嘅趙雲交戰裏面咧，就設計戰勝咗趙雲。趙雲回營之後咧，就同孔明讚姜維智勇雙全。孔明咧就覺得姜維好有才華，想收咗姜維。後嚟孔明就設計，導致姜維走投無路，就只可以歸降孔明。孔明得到個姜維之後咧，就話：吾自出茅廬以來，遍求賢者，欲傳其平生之學，幸未得其人。今遇伯約，吾願足矣。孔明後嚟咧就當姜維係接班人培養啦。咁我哋睇完咗上面，終於可以耷低個頭啦，睇睇下邊嘅石欄板。呢度刻畫嘅咧係太師少師石雕。咁睇完咗石欄板，我哋又抬頭睇睇上面嘅磚雕啊。要睇嘅係首進中路北面嘅池頭磚雕。呢個磚雕咧係舌戰群儒，故事咧就出自《三國演義》中嘅諸葛亮舌戰群儒，魯子敬力非眾議呢一回啦。曹操大軍壓境，形勢危急。諸葛亮咧就奉劉備嘅命令，前往聯絡孫權，共同抗曹。諸葛亮咧以其超人嘅膽識同埋雄辯之才，說服咗孫權，結成咗抗曹聯盟。磚雕圖案裏面，手持羽扇嘅就係諸葛亮啦，咁坐中間嗰個咧就係孫權啦。東吳群臣咧就圍繞四周。咁睇完咗呢個池頭磚雕，我哋就往後轉睇睇最賢堂嘅中間頂部，上邊有好大片嘅圖塑啊！呢個瓦脊咧係長27米㗎，全高係有成4.2米。喺陳家祠嘅11條圖塑隻式裏面，中進最賢堂上面嘅呢條隻式咧係製作得最精美嘅。咁佢係產自佛山石灣鎮，俗稱石灣瓦脊。呢條隻式咧就一共塑造咗224個人物，仲用咗各種嘅前枝瓜果圖形，表示咗瓜瓞連綿，寓意子孫昌盛。不過就好可惜，呢條咧係按1911年樣式仿製嘅。最初期嘅係吳琦玉器店響光緒17年，即係1891年製作㗎。光緒34年，即係1908年，颱風毀壞。宣統3年，即係1911年，由文娛璧店再造。
1975年又俾颱風摧毀咗啊！咁1981年就係石灣建築陶瓷廠根據1958年拍攝嘅舊相重新仿造咗啦。因為左下角嘅石灣建築陶瓷廠仿製就係證據啦。今期影片咧就到呢一度啦，下一期會同大家繼續介紹陳家祠同周邊美食㗎。咁將我視頻想食地道粵菜就關咗頻道啊，點個 like 翻去俾朋友仔，下期見啦，拜拜。